是咁的，上個禮拜我哋接受咗港鐵嘅邀請，冇錯，其實係咁耐之前嘅事啦。參加咗今年嘅 DSE，唔係依個，係呢一個第一屆，佢可能係最後一屆嘅鐵路 DSE，開始排隊入場啦。入場之後就要收埋手機，同真正嘅公開試冇分別，跟住同正常嘅考試一樣啦，派卷講規矩咁上下。3、2、1，開考啦！依家嚟到解題嘅環節，我哋精選咗幾條問題，各位讀者都可以一齊作答，睇你會唔會係狀元。呢條第12條點解可以咁難嘅？但係呢條題目我記得係要問一個人嘅，嗰個人叫大西北代表 KOL 許賢。我覺得可以俾阿許賢咧，你數唔數到啊？估唔到，你撞咩咧？咁啊，撞下。你撞先，爭少少。有冇人有信心係數到啊？係。天日5，冇錯。天行6，冇錯。天秀7，正確。天月8，冰島。天榮9，合理。天湖10，準確。天池11，完美。答案係邊個講㗎？你問下。好。2、3、4、5、6、我記得好啦，好啦，呢條就係咁嘅答案，非常好。我呢條Maggie 啊，唔好意思啊，真係俾支咪嚟嘅大佬。但首先，淨係條題目咧，我都睇咗2分鐘，所以咧，我係完全即係乜？咁但係我都解釋下啦，點解係 D 咧？其實咧係喺我哋嘅，首先我講乘客車門先啦。其實喺每一對嘅乘客車門上面咧，有4個嘅開關掣嘅。咁其實呢啲掣咧係為咗確保所有車門係完全關閉妥當啦，同埋鎖好，咁啲車先至可以正常開出啦。咁所以喺乘客車門每對門有4個開關定開關掣，分別係關門開關掣啦，同埋門鎖開關掣。咁就乘翻咧一抽出入面咧有80對乘客車門咧，就會係350啦。咁但係大家都估漏咗我哋用駕駛室嘅車門喎。咁每道駕駛室嘅車門咧就有兩個未開關掣嘅。咁再乘翻一個4個車門啦，咁所以就會係8隻未開關掣。咁加埋一齊咧，答案就係多318啦。掌聲俾阿 Maggie 我哋使入邊，如果可以幫忙搭車，但我要問一問阿 Maggie 啊，可唔可以解釋下？可以嘅，咁大部分都答啱冇咩錯。咁其實咧，我俾大家望下咁樣啦。咁其實喺路軌周邊鋪設嘅呢啲碎石仔咧，我哋嘅專業名稱就係叫道渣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佢形狀咧都係會比較鋒利嘅，唔會係好多滑嘅。咁樣係為咗俾佢哋更加可以拼埋一齊，可以緊扣住，而且一個比較穩定嘅結構啦。咁雖然道渣嗰個主要嘅作用咧，係為咗幫助平均分佈列車嘅重量啦，防止我哋嘅路軌同埋枕木咧出現下沉嘅情況。但係佢仲有好多其他嘅功能嘅喎，例如頭先提到就係吸震同埋減噪啦。因為當我哋呢啲列車行駛嘅時候咧，都一定會有震動同埋噪音產生出嚟。咁道渣咧，因為係碎石造成咧，佢之間會有好多空隙，咁所以就可以吸收到部分嘅震動，而減少嗰個震動值嘅傳播去個頂嗰度減低噪音啦。咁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排水啦，因為當遇到落雨嘅情況咧，其實道渣係可以防止啲雨水咧積聚啦，因為啲水咧係會順住嗰啲石仔嘅空隙之間流走嘅，咁就可以保持我哋道路地乾爽啦，就唔會有生鏽嘅情況發生嘅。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幫助剎車啦，因為呢個唔係道渣嘅功用嚟嘅，我哋嘅剎車咧都係靠列車嘅剎車。入邊嘅剎車係咁啊，冇錯，非常準確同埋詳細嘅，多謝 Maggie。Thank you 啊，呢個問題我諗真係要專家出手先得啦。交流電嘅話咧，就可以減少佢喺長距離傳輸嘅時候嘅損耗。咁所以其實呢個梯度係一個物理嘅題目啊。當個電流越大嘅時候咧，嗰個損耗就會越大啦。咁所以我哋就唯有提升個電壓，咁個電流就會相對降低啦。咁從而就令到嗰個損耗降低啦。高壓交流電咁好嘅時候，咁點解唔係條線都用咧？有個安全要求啦，就係用個淨空高度嘅安全要求。咁淨空高度指嘅咧就係個架空電流同埋其他嘅結構物之間咧就嗰個垂直嘅距離喎。咁所以如果喺線路上面有好多隧道段嘅話咧，就要容納淨空高度嘅話就會比較困難啦。因為可能會甚至係擴大成個隧道嘅空間先至可以容納到㗎嘛。咁而東鐵線咧，因為絕大部分嘅路段都係地面咧，就冇咁有呢個困難啦。你係美孚，所以應該先答
荃灣線去到太子嘅時候轉觀塘線落鑽石山，用呢個屯馬線去到南昌東涌線嘅時候落去中環行過去，係啊，港島線駁住港島線冇錯啊，港島線就去到北角就上翻呢個將軍澳線去油塘，再轉翻觀塘線，再翻九龍灣，total 6條線。我呢個想法係32個站，最級無疑㗎。呢個題目係高質嘅題目嚟㗎。係啦，我哋非常好。頭先我本來原來有圖俾我去講㗎，但我背咗啊，俾掌聲我咁啊。都冇乜題目難到佢哋咧，其實係。不過我一陣要話 Maggie 都同我哋講解下，即係減車站是什麼東西。但係答案大家會覺得係。喂，你哋咁樣，我哋好難做喎，真係。我哋不如咁啦，我哋先請5星星同5星嘅狀元榜眼出咗嚟，攞咗張屬於你哋嘅專屬嘅考核成績通知書。跟住係榜眼2位5星嘅，好，請2位5星嘅，一個係我同名嘅 Jaden。小 Jaden 喎，同埋 Jaden， 恭喜晒 ，Jaden 恭喜晒。好嚟啦！我覺得最高興係認識到咁多位鐵路嘅狂迷，因為呢個世界對你哋可能有好多嘅 comment， 但係我覺得你哋多數仲得意，即係你哋係。我覺得成績結果咧，佢係一個肯定，但係佢唔係最重要嘅嘢嚟嘅。中間過程你付出幾多先係重要。而慶幸咧 ，MC 有咩好處咧？就係有選擇。人生最好嘅地方就係咩咧？係有選擇。錯咗唔緊要，有塗改嘅痕跡。咁呢個先係我哋完整嘅人生。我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並肩作戰，多謝大家。考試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我唔會同你講係唔重要，因為喺呢個 moment 一定係最重要嘅。但係我覺得從來都係。你入咗去咧就唔好諗，完咗亦都唔好諗，就等個結果，然後當個結果出到嚟條路之後再練，即係等於我而家有4分，可能啲觀眾會笑我好渣，平時問答你錯先好叻咁樣，咁但係我已經唔介意點樣睇。咁然後我哋係覺得應該要抱住一個平常心去考平時考試，尤其是即係譬如今次啦，希望今次個氣氛可以鼓勵到即係 DSE 嘅考生，好似啱先我話咧咁樣講就係。DSE 好重要啦，但係唔係你人生嘅終點，即係之後都好多選擇題可以俾你揀唔同嘅路嘅，咁所以就希望大家盡力俾心機考完就好，唔使俾太大壓力自己。我最後簡單做個總結啊！好多人咧問過我一個問題，你覺得你人生最靚嘅時刻係幾時？然後我腦入邊咧曾經去諗，自己係衡量唔到自己靚，一定人哋講。其實每個人都要揾到自己發光發亮嘅地方，所以我哋任何時間都可以係搭上一個列車。佢會帶你去到終點，多謝大家。等陣先，大家最期待嘅站長呢？究竟佢嘅成績係點啊？佢嘅成績係嘅2分1都冇啊，得2咋？究竟係點解呢？我瞓翻買你鋪㗎，而家得個2.4，重考。喂，上訴啦，快啲！喺佢嘅答題簿入邊幾乎係全對嘅，但係佢喺個 MC 嘅選擇入邊咧，就示範咗個反面嘅效果俾大家睇。答啱晒啲題目難，要答錯晒啲題目更難。最後祝各位2025 DSE 啊，開來都5星星，考到狀元。